好，呢個3月3號嘅 GeoGuessr Daily Challenge 20,532啊，睇下啦。OK，Round One 呢個係博茨亞納啊。咁我就好難揾嘅。對我而言，我覺得 Botswana 係算一個幾難揾嘅地方。如果你喺一個 town 裏邊嘅話，因為通常冇乜會有寫地方名嘅正常。如果你一條可能大啲嘅路，就可能對到角度之類啦。但係呢個係冇乜太作用嘅。我係盡量試下可唔可以行出到呢個 town，睇下可唔可以揾到條大少少嘅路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對到啲 angle 之類嘅。咁但係可惜就一直都走唔出去，一直都喺個 town 裏邊。跟住見到一個牌啦，我就唔知個咩係咪 Marigold，我唔知係咪個 town 名啦。好似唔係嘅，好似應該純粹係咪間學校名嚟嘅啫？應該。咁我見到好似幾多地方都 M 字頭咁，我話有冇可能呢？可能係地方名唔出奇啊！就喺度周圍 scan 下，見唔到咩 Marigold 呢啲咁嘅嘢。我撳翻落啲，我感覺又冇去到嗰頭咁啊，都係寫一樣嘅名，English Medium Nursery School。我就再算近少睇會唔會好細啊，但係都係唔見嘅。咁就係啦，我就放棄啦。就會係下邊喺呢度嘅，就唔係嗰個名嘅，就唔緊要。OK，去到 Round Two 係呢個嘅尼日利亞。咁呢個尼日利亞就好奇怪啦。我唔知點解一路行呢啲廣告牌啊，全部都冇寫地方名嘅，好奇怪。因為基本上尼日利亞呢，你睇親啲廣告牌啊，或者人哋嗰啲即係任何牌，基本上好大機會都有寫地方名噶啦。我唔知點解揾唔到，so yeah。最後呢度係拉各嚟嘅，我冇諗過係拉各，真係冇諗過。我以為可能係Cross River 啊嗰頭，好似諗緊呢頭可能 Delta 嗰堆，我諗過去到拉各，因為真係唔似拉各，所以我覺得個勁，即係少遇到拉各。
佢見我一直喺度揾緊啲牌啊啲成都見唔到啊！佢都好確認我一定冇睇漏眼嘅，佢係冇啊！真係冇啊，完全冇啊，乜都見唔到。呢啲牌正常好大機會有，都係冇，都係冇。其實我有一刻諗過係咪 Lagos 嘅，但係我覺得通常 Day Challenge 好少會出喺啲 capital 嘅地方咁，所以我就冇去到 Lagos，同埋我覺得唔似咯。跟住我就叫呢架車啦，而家呢架 Pickup 後面有兩個胎嘅，我喺 Lagos 上仲未遇見過，所以先至係 Lagos 就 unlucky 啊。OK，round three 就好彩就撳咗個 5K 出嚟啊！真係好彩嘅啫。我諗原本應該499嘅，但好彩俾我撳到個 5K 啦。咁就係啦，係法國啦，法國嘅牌嚟嘅。睇下有冇寫地方名，但係唔應該盲目咁揾嘅，應該好細嘅啫。So yeah，最好嘅一定係揾公路名啊之類嘅，個好啲嘅選擇。而好彩咁啱個迴旋處啊，有寫係呢個 D951，咁我就更加好彩啦！一 zoom 就 zoom 到嗰頭附近啦，唔係好耐就揾到嘅啫，我記得。要 scan 幾下就有啦，又叫951啦，跟住好快就見到埋去石標嘅嗰個地方啦。喺呢度，然後唔知可唔可以因翻個距離咁啦？喺呢度冇可能30呢？因為我仲未識因距離，見睇呢度有個迴旋處都 make sense 嘅，呢個迴旋處。跟住我望埋隔離啦，因為我見到呢度有幾個迴旋處，所以仲未好確認係咪呢個迴旋處。呢度有個，不過呢個係4個路口嘅，所以唔係啦。跟住見到一個經過咗一個條好細嘅河咁樣，跟住但係有啲草遮住咗，我睇唔到，所以唔確定係咪。我對翻30公里，可能差唔多咁遠，應該唔會再遠一個 town 嘅。我諗嗰時，咁我諗應該係呢個啦。跟住去翻原點睇見唔到，跟住見唔到佢係撳個位，咁就好彩俾我撳咗個 5K 出嚟啦。係啊。OK，第4 round 係呢個印度啊，見到呢個印度南部嘅文字啊。然後我見到呢架車好少見，
咁基本上印度呢，我係完全係唔識 region guess 嘅，就只能去睇下啲文字估大約邊一區啊，大約邊一頭咁啦。而家淨係知南部啲嘅南部文字咁啦，因為佢唔係用天成文，我唔記得呢隻叫咩文呢隻。同埋好似見到啲好似我唔知點解我哋睇啲文字好似柬埔寨，有啲文好似柬埔寨個係咪高棉文定咩咁啊？但係印度南部文字嚟嘅。不過印度你遇到嘅文字類型其實唔算超多，你只要記到，其實你唔係記到，你只要認到其中幾種已經夠啦，其實足夠啦已經。最主要係識分到印度文同埋孟加拉文已經算好啦，我覺得。至少你唔會混淆孟加拉同埋印度先啦。即係見到啲文字，唔知點解係咁俾我諗起柬埔寨嗰度個高棉文咁。同我諗緊去南部邊度好呢？因為我冇乜頭緒，南到邊度會似啲啊？喺嗰邊又唔啱啊！個文字咁即係呢頭啦。但係其實我都唔知我睇緊啲乜嘢，因為就睇啲咩都冇對我完全冇任何幫助啊！呢都係求其 hatch 下，我覺得邊頭就邊頭噶啦。咁剩低一啲俾運氣啊！你要近幾近就幾近咁啦。因為未學佢點樣譯呢啲文字，亦都冇咁快住。因為正常都會學可能天成文佢先，見到都太遲得幾秒，咁就 hatch 呢頭咁樣係。咁都好彩嘅，唔算離太遠，其實都算遠嘅都。OK，最後一題格陵蘭啊，我就冇去記嗰個格陵蘭嘅車啊。咁我就唔知啊，求其撳個見到個 city 咁嘅嘢，撳咗佢啦。我都費事揾咁多啦，因為都唔會揾到啲乜嘢噶啦。就點知就係格陵蘭嘅另一邊啦。呢題就冇咗好多分啊，不過唔緊要啊。好，咁 day challenge 就係咁多。